咁咧今日咧好高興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下乜嘢係一啲都市病，乜嘢係一啲三高啦。我哋大家成日都聽㗎啦，高血壓、高膽固醇、高血糖，同埋講下大家成日都聞癌唔識變啊！而家真係 cancer 係多咗好多嘅。係啦，我都估到你哋會咁諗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俾翻個餐單例子俾大家先。嗱，我呢個餐單例子係有包含咗嘅營養素咧。概念係好緊要嘅，因為而家我哋家庭醫學越嚟越講呢，就係我哋要治未病，唔係話真係自己身體唔舒服啦，有邊度痛啦，有邊度真係心口痛啦，又或者係懷疑中風啦，嗰一刻先去睇醫生。咁嗰一刻其實可能可以治療嘅嘢呢已經比較遲啦。咁所以我哋成日都要講，我哋要講健康風險管理。朱古力或者高糖分嘅食物咧，其實係會令到你個人個血糖係會上升。個血糖一上升咧，我哋就會好興奮㗎啦。OK， 咁但係你血糖上升喺正常嘅情況下，你身體有一個叫胰島素嘅物質係會降低翻你個血糖嘅。到最後食到一段時間之後，你上個磅，你就會話我好唔開心，因為我肥咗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唔會鼓勵大家食一啲好高糖分、高熱量嘅食物去減壓嘅。